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Alicia，加拿大政府註冊移民顧問，歡迎大家嚟到我哋每個禮拜嘅 Vancouver 嘅 podcast。我拍檔 Nicole Chan，咁佢咧就喺 base 喺溫哥華嘅移民律師啦。因為我嘅工作啦，會睇好多啲聯邦法庭嘅呢啲個案啦，咁我哋會揀一個有代表性嘅出嚟同大家分享。有兩個目的嘅，第一個咧就係睇下現時嘅聯邦法庭法官點樣演繹加拿大移民法啦。咁第二咧就係通常上得去聯邦法庭嗰啲咧都係有啲麻煩嘅，咁我哋咧就係從中就想學到嘢，咁目的就係為咗提高我哋客人嗰個 application 嗰個成功率嘅咁樣。咁今個禮拜揀咗個 case 咧，又係繼上個禮拜之後咧，又係叫做 writ of mandamus。而家好多因為 IRCC 個 delay 真係好長。咁呢個 case 咧就係一個parental 嘅 sponsorship 啦，即係咧一對夫婦去申請佢個仔女擔保佢哋做移民啦。咁官方個 publish 嘅 process 先係36個月嘅，咁我哋等咗52個月咧都未批，咁佢就唔得啦，我要申請 mandamus 咧，就係要法庭 order IRCC 係去process 佢嘅 application 嘅咁樣，咁而呢個申請係成功咗嘅喎。Nicole，請你同我哋分析下點解咧？OK，so 我哋上個禮拜亦都有傾到 mandamus 啦。咁其實今個禮拜呢個 case 咧係有啲相近嘅。咁呢個 case 入邊咧，個法官就話其實個申請人咧佢係完全冇 cause 到個 delay，因為佢全部啲嘢都即係遞晒啊，即係全部都係好準時咁樣去遞啊。反而係政府嗰邊咧喺度拖，咁政府嗰邊咧就淨係話我哋要做 background check， 我哋要做 security check， 但係就冇解釋到點解咯，點解要做咁長嘅 check 咯。咁所以法官有批到嘅。咁有一個好 interesting 嘅點咧，就係個政府就話其實我哋拖都冇問題，因為咧個申請人可以申請 super visa 噶，咁變咗佢可以喺加拿大咧長住每次嚟可以住5年嚇，咁即係其實都冇影響啦。咁個法官就話嗱，咁樣咧就呢個唔係一個藉口嚟嘅，即係你唔可以話人哋可以申請 super visa 咧而拖人哋52個月咯。係啦，係嘅。咁 super visa 同 PR 係兩回事嚟噶嘛，唔係同一樣嘢嚟噶嘛，係咪？唔係咯，唔可以咁樣講噶嘛，即係好唔覺得係唔係由個申請人角度去睇咯，即係你唔可以呢樣嘢唔可以代替 PR 噶嘛，係咪咁樣咯？係啦。係啊，多謝 Nicole 同我哋分享嗱，呢個唔係呢個 advice。如果你自己嘅 case 咧，就需要 Nicole 俾 advice 你嘅，請你 PM 我哋啦，我哋好樂意同你安排嘅。咁如果你親戚朋友都想聽嘅，歡迎你同佢哋 share 啦，咁樣。咁如果你其他 topic 需要我哋去做 research 嘅，請你喺 comments 嘅留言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拜拜。